Hello， 各位粉絲朋友，大家好，我係主持人阿龍啊。咁阿龍今期嘅視頻咧，係想同大家去分享我哋正方南灣首府呢度嗰啲租盤咯。咁上一條視頻嘅話，如果大家有關注過阿龍嘅頻道嘅，上一條視頻阿龍係同大家嚟購租、購買購業主放盤俾到我啊。咁咧今日啱好亦都係10月份嘅最後一日，10月31號啦。係嘛？咁啱好到我上一條視頻咧，有一個我哋珠海本土嘅業主俾阿龍放咗啦一套我哋呢度比較搶手嘅戶型76個平方嘅3房1池嘅單位啦正方南灣首府呢度咁上一條片嘅話，阿龍都係同大家去分享過啦，我哋呢度所有嗰啲房型噶啦，76嘅3房1池噶，85嘅3房2池，仲有99個平方嘅4房2池。呢幾個單位所有嘅價錢租金係嘛都有同大家去分享噶啦。咁今日咧阿龍嘅呢一個業主佢放出嚟呢度房咧，樓層好靚仔，25樓25樓06單位都係我哋啱好中間一棟嘅係我哋14棟嘅位置。佢個前寬係超級靚仔啦，直線可以望山景望水庫景。咁佢而家放緊嘅租金係幾錢啊？4000蚊一個月好嘛？咁而家咧，我哋就去到我呢一個業主嘅屋企，去睇一睇佢呢個價錢值唔值得，大家過嚟望一望。然之後咧，亦都同大家可以講，佢度房大家可以見證一下。我最多唔會超過5日，即刻幫佢出租出去㗎。佢呢一度房，好嘛？咁而家我哋上去睇一睇。好啦，又係呢個熟悉嘅背景就係到咗我哋屋苑嘅嗰個花園嘅位置園林嘅位置，係咪好舒服嗰啲感覺古香古色嘅一個屋苑睇睇我哋嘅會所到呢度下沉式嘅一個會所，有我哋嘅室內嘅恆溫泳池啦，有我哋嘅前身房啦。有我哋嘅乒乓波嘅一個地方啦，仲有打嗰個代球snooker 嗰一個地方啦。我哋會所呢度都係可以滿足晒俾到大家噶，而且免費使用。咁咧，正方南灣首府呢度咧，都係同大家去講下佢嘅管理。咁係屬於佢哋自己發展商嘅物業公司，係正方嘅物業公司。咁佢呢度佢個收費點樣去收咧？就係3蚊。1個平方，咁今日介紹嘅呢一個76個平方嘅呢一個3房1池咧，咁佢記錄嚟嘅話，差唔多250蚊咁到，250蚊咁到啦，一個物業費噶啦，14棟，中間呢一棟，咁上一條片咧，阿龍有同大家去分享過啦，係嘛，1棟、14棟、15座都係呢一個積嘅，76嘅3房，85嘅3房2池，咁咧。99嘅4房2池都係呢個間位，呢一排打橫過去都係呢一個積嘅，係嘛？咁第一座咧，佢嘅價錢就平啲，係咪？我同大家去講過啦。點解會平啲咧？因為佢係挨住馬路，所以佢嘅價錢咧就係相差500蚊咁到，500蚊到1000蚊之間睇你入邊買嘅家私咁樣噶啦。咁我呢一個業主咧，我都可以話俾大家知啦珠海人珠海人。咁咧，佢係在我哋14座啱啱開始攞出嚟買嘅時候，啱好搞特價，佢一好價咁咁佢當時買過嚟嗰個單位25樓，佢嘅總價買過嚟嗰陣時咧係
196萬，196萬一好價買過嚟嘅。咁咧，佢首期俾幾錢啊？35萬幾，你呢度計佢36萬啦，月供啊7200蚊，7200蚊啊！咁嗰度房而家交月樓啦，今個月唔係上個月交咗樓，佢就諗住咗，哎呀買細咗啊咁樣。如果當時買大啲單位就好啦，買嗰啲99嘅或者142嘅單位係嘛，咁就最好啦。但係冇辦法，佢當時咧係心喐咗，就即刻買咗啦。我哋呢個細積嘅，咁而家咧佢都係想要買多一套大積嘅係嘛，所以套房咧先係算啦，攞出嚟出租。咁佢而家嗌緊個租金咧，就係啱先我開度講噶啦，急屋乜都冇嘅，4000蚊一個月同我上一條片講嘅一模一樣，就係按照佢入邊嘅啲情況4000蚊但係佢都話啦，你可以帶埋家私咁家私咧，你想要買邊一款家私，我哋都可以傾噶冇問題噶咁而家上去咧就係急屋啦乜都冇噶啦都可以傾嘅。但係我話俾大家知，大家可以跟住阿龍嘅視頻去睇，我唔會超過5日，肯定幫佢出咗出去嘅，因為我而家本身都要行喺度等緊好快噶，好嘛？咁而家我哋去到我哋嘅呢度房上邊啦，去俾大家去睇一睇，佢真係有啲咩吸引到啲客戶中意呢度，係咪？咁啱先俾大家去睇個會所啦，有會所啦，係咪？嗱，我哋呢一棟樓14座中間嘅位置咁如果係第一座呢度咧，大家而家可以聽到啲聲音，係咪？如果你係到房上邊嘅話，可能就會更會嘈啲。呢個係確實嘅，所以呢一棟樓咧，你如果係話你啱好之前買咗呢一棟房呢一棟嘅，咁你放出嚟嘅租金咧會平啲啲啦會平啲啲啦咁樣啦，好嘛嗱，14座就係中間中間亦都係唔係話最好最好係後邊嗰棟15座直線係望山景望水庫景，冇任何嘅遮擋。呢一個咧會遮咗少少啲啦但係都唔緊要，佢個租金呢一棟同埋15座佢個租金相差到差唔多一樣嘅好嘛嗱，樓下我哋有啲咩啦？樓下呢度呢個位置入去係我哋嘅一個西門呢度出去就係有一個口，呢個矮啲㗎，呢個係我哋嘅鄰里中心買肉買餸，生活超市呢入邊都有係嘛？咁過去少少咧就係我哋珠海嘅滑雪場，都係隔離呢度係嘛？幾好好嘛 ？OK， 我哋過嚟1樓嘅大堂，好唔 OK？ 好企派，然之後啲路都係好新淨嘅，乾乾淨淨，俾你嘅感覺俾我嘅感覺好舒服係嘛？1樓嘅高度係有6米嘅一個程度入嚟都係唔會覺得好壓抑好逼係嘛？都係有空調嘅位置我入到呢度嚟都係好涼爽隔離嘅空調呢度都可以調嘅係嘛？開埋啲燈，哇幾靚仔係嘛？好嘛 OK， 我哋過嚟嗱，真係每一個地方都係乾乾淨淨，啲新樓就係咁樣好嘅係嘛所以點解我哋好多嘅啲客戶中意呢度嘅原因係嘛？所以又繼續同啲業主去講啦係嘛？你真係之前買咗啦呢度下去先嘛俾佢落去先啦之前你買到啦呢度同我呢一個業主一樣嘅係嘛？呢度房你覺得之前買細咗，或者有啲少少後悔咗唔想住喺呢度你放俾阿龍就得噶啦，你交俾我，我即刻幫你出去我就攞今日呢度房俾大家去知5日租出去咁樣嘅我就有咁樣嘅一個底氣好快噶。而家我2個客戶佢哋仲未過嚟噶係嘛？佢都話阿龍要我俾你定金先定落嚟啦。我話唔要啦，係嘛？你過嚟望一望先落定係嘛？咁我就唔想同買樓一樣哇，直接就過嚟直接就俾咗定金，後面覺得呢度唔啱，嗰度唔啱，又要俾翻啲定金唔想浪費大家嘅時間咁樣好嘛？25咯
樓層都幾好，係咪？啊，咁仲有咧，呢個 lift 我都同大家可以分享，好高啊！其他屋苑佢俾唔到嘅，啊，佢個 lift 有3米嘅一個層高啊，所以平時啊，你買啲咩嘢，拉啲咩嘢入嚟啊，都唔會覺得好細好逼啊，好嘛 ？OK 啦，哇，呢個燈未着啊，唔知道佢係咩原因係乾咗定係咩咗啊？2個電梯，一層有落貨啦。咁今日我哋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單位啊。OK， 我揾下密碼先。OK 啦，嗱，俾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壞邊先啊。壞邊呢個位置大家可以利用翻嘅。你買一個西嘅一個收納嘅一個櫃，放喺度都得㗎，放喺度。你平時嘅外賣啊、快遞啊，係咪？你可以叫嗰啲師傅放喺呢個位置，就唔要話全部放喺呢個位置。一個星期我哋翻嚟一時，哇堆成山咁樣，仲唔係好㗎啦？係咪？一個收納櫃放喺度都幾好嘅，唔會話影響到我哋嘅呢個單位㗎。隔離咪仲有一個單位咩？隔離呢一個係85嘅，有2個洗手間㗎嘛。上一次有同大家去分享過，咁佢都係有佢嘅位置㗎嘛，我哋都係有我哋嘅位置㗎嘛，係咁樣嘅，唔可以話大家影響到大家㗎。好嘛 ？OK 啦，嗱呢一套房交完樓到而家乜都冇整過啊，包括啲衞生仲未整啊。咁本身咧業主係諗住，哎呀想book 咗呢一個門啊，住房嘅呢一個門。咁咧後面佢就話算啦，諗住放出嚟出租啦，就唔想抌咁多嘅錢落去重心去整啦咁樣，好嘛？我哋過嚟望一望佢套房先啦。佢個房產前嘅面積咧76個平方嘅3房1個洗手間，我哋睇到嘅所有嘅嘢都係交樓標準啊，都係交樓標準。特別就係廚房嘅呢啲嘢。有埋晒㗎啦，咁當時租搶嘅嗰陣時啊，因為收樓嗰陣時唔係有租搶嘛，佢就租咗啦一個松下嘅一個電膠爐啦嚇，烤箱啊，租咗呢一個，係咪幾好啊？係嘛？呢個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啦，都仲未裝㗎，呢啲路圖啊仲未裝㗎，係嘛？呢啲全部都係全新啊，都係全新嘅，真係㗎，你真係租咗啦呢度房。就相當於你係第1個月到啦，嗰個電熱器都仲未裝嘅，係嘛？但係呢啲業主都同我話啦，2日可以全部搞掂晒㗎啦，好嘛？過嚟睇睇鬼嘅情況，喂，都超級靚仔喎，大佬啊！嗱，過嚟望一望，睇睇圍邊嘅情況，直線可以望山望水庫，係咪好靚仔啊？摸得好，真係摸得好遠啊！咁咧，右手邊嘅下邊有冇睇到藍色嘅嗰個頂嘅？呢個就係我哋嘅滑雪床。包括我哋自己嘅呢一棟樓嘅正下方，呢個係幼稚園。咁右手邊咧，過嚟少少，呢度就係我哋嘅鄰里中心。有冇睇到下邊嘅呢一個門？我哋落樓就係㗎啦。係嘛個情況？喂，真係超級舒服㗎！我哋珠海嘅主城區新樓3房有咁個情況嘅，佢個租金幾錢？大家可以去網上邊去睇一睇嘅，都係好貴嘅，點都要4000幾蚊、5000蚊㗎，都5000蚊咁左右嘅，係嘛？但係我哋呢一套全新4000蚊，我覺得 OK 嘅，好快出租嘅，大家可以睇下我幾錢收租出去，真係超級靚仔咯，好嘛？呢個方向咧係朝南啊。朝南呢邊咧係西，呢邊係西，係咪 OK 噶？真係今日可能天氣唔係好好，如果係藍天白雲嗰陣時，你望出去嗰種感覺更加靚仔，係嘛？不過我哋而家都未開燈，係咪？都未開燈，都唔會覺得我哋間屋好暗，係嘛？唔會嘅，完全唔會，都好開揚，係咪？咁咧業主都話啦，大家可以備埋啲家私。睇下大家嘅要求係點樣咁價錢咧都唔會話貴到咩價錢去㗎，係嘛？有2種方式，一個咧就係買啲電器，咩電器咧？雪櫃、電視、洗衣機、空調呢啲電器
加埋入去咧，可能就係4000多啲啲啊，4200蚊咁到啊。咁你如果係話拎包入住買好所有嘅嘢，sofa 啦、飯台啦、啲床啦、啲櫃啦，咁呢啲嘅話，可能就價錢就4500蚊啊，係咁樣嘅，係俾大家可以選擇啊。但係4500蚊咧，你唔係話買嗰啲好犀利、好靚嘅傢俬，咁冇可能噶啦啊，係嘛？咁基本上我哋入住嗰啲嘢需要嗰啲嘢，都會大家去買好啊，就睇下啲價錢啦，係嘛？業主都話啦，佢仲諗住2-3萬蚊嘅一個標準啦，差唔多啦。一個沙發喺大陸呢度買幾錢啊？3-4千蚊啦，差唔多啦，買得到好靚仔啦。一個電池幾錢啊？都係2-3千蚊啊，係嘛？呢啲嘢加起身2-3萬蚊 ，OK 噶啦，搞掂噶啦，冇問題嘅啊，係嘛？呢個位置就放雪櫃嘅位置啦嘛，預料咗啦，一個位置喺度啦，係嘛？真係呢度房方方正正咯，係嘛？3房一個洗手間啊，先嚟睇睇呢一個第一個洗手間先啦，唔係第一個洗手間，就得翻一個洗手間。我哋呢一個工位未開燈嗱啲空間都好大㗎啦，好大。咁上邊仲有一個浴霸嘅，呢度係有嘅啦，全心我都覺得呢一點就好吸引到好多嘅朋友㗎啦。全新係嘛？先嚟睇睇我哋嘅第一個房間一個咁大一個標台嘅位置咯，直線望山望水喎，係咪幾靚仔窗簾仲未裝嘅，都係可以按照大家嘅要求係咪去整？咁如果係話級屋就係而家目前睇到就係4000蚊咁樣啦。呢個位置隨便放得落一個1.5米嘅床冇問題嘅，再買一個衣櫃喺度。OK 嘅，完全夠用㗎啦，係嘛？夠用，唔會覺得好逼嘅。咁呢個房間咧就可以做一個書房㗎啦，一個辦公桌喺度，喺度辦公，OK 㗎嗱，呢個房間都係好開揚嘅，每一個房間都唔會話好暗、好逼，冇整體、冇景觀睇，佢嘅視野唔好，完全唔會，每一個房間都好靚仔。第3個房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係南北對流啦，南北對流係嘛？朝南嘅呢個方向睇睇個景，係咪？哇，幾靚仔喎！4000蚊，我覺得真係超級抵咯，真係超級抵嘅，係咪？咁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地下而家有啲垃圾呢啲咧，我同大家去解釋下係咩情況咁當時咧。我哋係上個月啱啱交付嘅，業主啱啱過嚟收樓嘅。我哋係咪收樓過嚟去叫一個驗樓師過嚟驗樓呢間樓有咩問題，我哋先同發展商去補修㗎嘛，係咪？所以當時咧驗樓嗰陣時咧有啲牆面啦，有啲污糟邋遢啲街杆啦，有啲少少問題，當時交付。但係到房咧，而家全部整好晒㗎啦，1個月嘅時間，全部都開。該執嘅都執完晒㗎啦，所以而家可能做爭啲維修未搞，但係都會搞好俾到大家所以咧真係你租咗呢度房過嚟，你真係都唔使去整啲咩啦你唔使話啲牆面污糟邋遢業主永為話咁，到時候我租咗呢度，業主叫我去整好俾到大家可以放心，完全唔會完全唔會嘅好咁到房咧，我哋基本上就睇完晒㗎啦。咁咧就繼續同大家可以講下佢啲價錢按照而家嘅目前嘅狀況，4000蚊1個月2付12付1咁咧起租日咧，我可以同大家去幫大家去爭取到長啲時間因為點解咧？大家需要買傢俬㗎嘛，買傢俬搬入嚟都需要啲時間。呢個我可以同大家去傾㗎，冇問題㗎。業主都話啦，業主都好好講嘅。只要你哋啱我哋再去溝通，睇下幾時入伙，幾時交付係咁樣嘅。咁咧，另外咧，如果大家想要我啲電器我啲 sofa 啲床我自己買，係咪 OK 㗎？都係 OK 㗎。叫業主去買啲電器入嚟就得㗎啦，啲雪櫃、啲空調。啲洗機買啲電視買呢啲電器入嚟，都 OK，咁價錢咧就多200蚊，4200蚊，係咪？咁你話直接我唔使理咁多嘢啦，我就想拎包入住噶啦，
啲梳化啲床全部買完晒啦，好 OK 冇問題，45蚊，就可以搞掂噶啦，呢度房你就可以入嚟住噶啦，好唔 OK？好嘛，咁咧度房如果真係大家睇啱真係即刻 WhatsApp 我啦，我相信好快5日，大家喺度睇住，第5日我一定會同大家去講呢度房租咗啦，肯定嘅，100%㗎，我可以同大家咁樣去講。好嘛，咁咧我咧繼續同啲業主去講下，如果真係你之前買咗呢個屋苑正豐南灣首富呢度嗰啲屋苑咧，你度房你而家覺得買細咗或者唔中意住喺度，你交俾我，交俾阿龍，即刻幫你捉去㗎，歡迎大家封盤。好嘛，咁咧今集嘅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真係㗎有啲咩唔明㗎，或者有盤㗎，即刻放俾我。有朋友想要了解呢一個小區嘅啲房源嘅，都係可以問我嘅，我都有資源同大家去介紹。好嘛，咁咧今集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